我哋行到出邊外圍啦。喺度我袋啊，呢個喺度。我勉強咁擺到少少，含住咗4分1咁。嗰個咧就係咩中雨石山甲。整啲嚟俾你睇下。好咩料？我哋行咗幾分鐘嘅路程啦，呢度有個餐廳嘅，呢度好臭嘅。頭先我行過一個廁所，應該喺呢度流緊落嚟。呢個賣紀念品，紅爺係咪要買紀念品啊？你要咩啊？有你揀。我要個條女啦就。How about the price of you？ 佢唔騷我哋繼續落去啦。幾多人？全部都係大陸人嚟嘅，9成，冇9成都有10成。我哋跟住紅爺深入虎穴，焉得虎子。佢而家應該唔係揾虎子，揾婦女。我想開的，我想開的。我想開點。佢會撲街喎。行呢邊，呢邊先係上去條路嚟㗎。哇！有條蛇啊！有條電纜。幾驚紅爺驚蛇。哇！汗流夾背。這個呢也是這樣對比的。我哋就係睇呢嚿，因為個窿，唔知邊個咁粗壯，佢呢個窿出嚟。我的鞋子有點滑的。點啊，紅爺？咩啊？你要頂住佢啊嘛？男人老狗擔粉紅色遮，都唔怕醜。哇！呢度好撚深，好深。紅爺喺度偷影女女啊佢。喂，下次時間，我哋飲滴流咖啡，難得有冷氣啊！呢度呢間叫伊二石，呢間幾興奮。睇啲同胞講咩啊？秒殺國內星巴克滴流咖啡真的好神奇啊！好，我哋就試試佢。俾啲相大家睇，等下先影翻個實景。到呢度一杯滴流咖啡，5萬蚊，5萬蚊維翻港紙即係幾多？啊？5萬蚊即係幾錢啊？10幾蚊又係。10零蚊咋？17蚊咋？紅爺話。好，等杯咖啡嚟再影喎。時間關係咧，已經食完啦。我哋咧下邊有層煉奶，撈翻勻佢先。哇！好苦，好香。
哇，溶晒啦啲冰已經。一粒。啱啱好，就好似飲威士嘅一樣。真係好香，唔錯，就可以嚟間E2Z Coffee 喺市中心個頭。地圖就係呢度啦，睇唔睇到？好，係咯。而家嚟到 Central Park， 哇！你睇，又有泳池，又有酒吧，又有歌廳。啲女仔着得幾性感，有個秋千，哇好黑啊！喺唔喺度？而家馬路如虎口，紅爺啊講解緊點樣過馬路啦！伸隻手出嚟食鳩佢哋，咁去邊啊？夜市。夜生活呢個啊？定係嗰邊啊？嗰度啊嘛。嗰邊啊？呢度可以入去先喎，係嘛？咁樣兜佢得唔得㗎？可以入。因為呢條馬路好闊啦，所以行條窄啲嘅。係。我中意行過馬路嘅。睇下見嘢幾撚型？睇下。幾撚型見嘢？你點樣過馬路？就係咁樣啦。係影埋鬼佬啊！就咁樣完。呢度就係芽莊嘅女人街，同香港嘅女人街賣嗰啲嘢應該差唔多，我諗。咩都有玩具，冇佛珠啊！哇，好多燈籠。芽莊嘅女人成日都笑口噬噬。你咪笑咗做咩而家？有冇嘢啱啊？冇啦呢度。哇！不過好長啊呢條，喂有比卡超啊！燕窩、腰果，呢個留翻就嚟翻屋企先買啦。哇！好熱啊！出晒汗。睇佢地盤24小時開工。沉香啊呢度。咩啊？賣沉香嚟嘅。沉香。但係你唔識分就唔好嚟呢度買啦。木頭。係啦。買個木頭就話沉香。咦？呢度有間燕窩，食咩㗎？咦？食甜品㗎喎。燕窩。我哋轉頭可以嚟呢度食甜品喎。俾人斬喎。攞把刀定係咩啊？定係斬呢啲錢啊？斬。點解斬啊？喂，呢度有條橋喎，我哋唔好過呢條橋，就係應該腳踏實地，
我哋行地下。哇！當街試衫，呢個唔係國內人嘅專有行為啊！哇！哇！好熱啊！奉勸大家嚟越南咧，唔好夏天嚟啊！一日要沖幾次涼啊！見唔見到頭先有個成身紋身嘅，我影住佢對我笑一笑，我唔知我陣間有冇生命危險。我哋繼續影埋先。哇！佢呢啲埋泳裝嗰啲嗰個模特都好似好大胸咁喎，咁大個罩嘅。又係咖啡日常用品啊，碗碗碟碟紀念品，有冇啱啫？有啱你可以入去睇嘅。唔係就咁就完啦嘛，咩鞋都有。過咗呢條女人街咧，又係有啲地鋪啦。哇，好多人喎！呢間食甜品嘅。有個人力車，呢啲又係海鮮價。買杯嘢飲啊！應該係啩，果汁都有。係咯。好，我哋諗下去邊先，一陣再傾完。